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呢個小熊貓旅遊頻道啊！嗱，呢個新嘅旅遊頻道嚟嘅，專門咧介紹啲得意同埋過癮嘢嘅。嗱，我啊介紹下自己先。嗱，我係劉 Sir，中文名咧叫劉李林，三個都係姓啊。我比較普通啲嘅，不過啲人都叫我劉 Sir 得噶啦。不過隔離我拍檔咧，Bella 就唔同啦，佢好多名啊，同埋啲名好似有啲故事嘅喎啊！Bella 你講下啦。我咧係叫 Isabella，咁點嚟嘅咧？大家咧中學時代都有聽過，有讀過 history 啊嘛。咁咧有聽過叫做 Isabella 女王啊嘛。哦，係喎，西班牙喎。冇錯啦。咁咧一個女仔咧，咁幻想自己咧係個女王，哇，好 high 啊咁樣。咁我覺得 Isabella 又好好聽啦咁樣。咁但係咧。而家你都嗌我做 Bella 㗎啦，易嗌啲嘛。我啲朋友好懶啊，佢話我個名太長啦。係啦。冇錯，咁我咧以前咧我就做呢一個嘅服裝零售㗎嘛。我係唔知啦，咁識着衫真係。開咗10幾間嘅服裝連鎖店㗎。老闆娘嚟喎。咁我嗰陣時咧就去韓國買貨啦，買咗10幾年啦。哇！嗰啲人咧就嗌我做咩咧？Bella。哦，韓文嚟㗎原來。冇錯，因為啲人發唔到音啊，所以咧嗰時咧街頭嗌到街尾咧就嗌 Bella 咁樣啊！哇，好勁啊！街頭嗌到你街尾 Bella 啊！不過而家我哋嗌 Bella 得啦。跟住咧，啲人咧而家咧我就叫啲人不如嗌中文名咧叫貝拉。貝拉。係啊，咁樣。喂，請你食隻蕉。哇！好味喎，好味喎！咦咁嘅喂。拉得長嘅。冇錯啦，呢個咧其實咧係一個減壓嘅。減壓啊！哇！人生真係多壓力㗎真係，喂練下咁樣喎。所以我哋要去多啲旅行啦，好辛苦㗎，你知唔知咧？會好衰老、好醜樣㗎。我都發覺咧，即係話咧，我哋咧人生咁多壓力咧，去旅行咧就真係可以舒緩啦。講真啊，即係所以我哋咁中意去旅行就咁解。咁呢個咧係最近咧，因為我哋去咗個伶仃島啦，咁啊附近知唔知邊度啊？伶仃島你哋？喺邊啊？伶仃島就係喺我哋伶仃洋嗰度咯嘛。伶仃洋係長洲對面啊！哇，長洲對面係啦，咁樣有時真係去咗都唔知去咗邊嚇。咁我哋咧其實人生咧要周圍去玩啦，去揾啲咧得意又好玩嘅嘢。冇錯。咁令到自己開心啊嘛，咁樣。冇錯。好啦，又講下呢隻動物啦。啊，呢隻係我哋嘅頻道主角啊，呢隻小熊貓嚟㗎喎。咁咧本身咧呢隻熊貓小熊貓就係咁樣嘅，噔噔噔噔。哇！會變身㗎？係啊。哇！真係人生多奇妙啊！真係。咁咧熊貓咧，而家全世界最紅就係佢啊，但係就係食竹葉嘅啫喎。哎呦！但係咧，我哋就最中意乜嘢？佢隔離嗰隻小熊貓，因為佢實在太可愛啦。冇錯啦，小熊貓又比較少人知道，我哋就中意啲冷門嘢，將冷門嘢